喂，咁正常你 log in 咗啦，咁 log in 咗咧，誒、就一開波咧就其實要有最主要係啲醫師咧，即係依間診所嚟講咧，佢會有唔同牌子嘅藥嘅，即係例如咁通常就淨係用死一隻嘅啫，再加其他牌子少少，或者係誒、都有機會嘅，有好多牌子嘅。咁譬如用開龍本方嘅藥啦，咁理論上咧佢要 set up 咗先嘅。佢咧就要去藥物清單，跟住咧 set 咗揀咗佢個診所用啲咩藥先啦。咁呢度其實已經揀晒啦。咁譬如我要用啲咁嘅藥啦，咁樣唔知咩事再算。咁呢度嗰堆藥啦，係啦。咁點解要 set up 咗啲藥咧？咁 set up 咗啲藥之後咧，你就見到佢有統計啦，即係用咗幾多啊，庫存有幾多。咁啊跟住咧，咁其實正常間診所一開波會我哋叫點貨啦，即係咧，誒誒，譬如我本身有呢個六味地黃丸咁樣啦，香沙六君六味地黃丸啦咁樣，咁我入貨咯，咁譬如一樽可能100 gram，咁我就入翻幾多樽定幾多 gram 咁樣，200、300咁樣。咁你就會有翻個出入貨記錄啦。咁入咗咧呢度理論上就見到佢有多咗庫存啦咁樣。咁誒，咁除咗你可以就咁入咧，你可以誒，我哋可以 download 一個 CSV，用 CSV 嘅形式咁去入貨嘅。係啊，咁喺度填翻個 quantity 咁啊，基本上就可以，然後 upload 翻個 CSV 就可以搞到個數量。咁呢個咁入貨係加數啦，咁你亦都係調整數量啦。調整數量直接即係譬如我唔知點解用，雖然我每次開藥我都會即係入翻啱個數量啦，但係你人手筆有機會錯噶嘛。咁譬如我唔知點解最後得翻一樽嘅咁六神曲，咁我咪 set 翻去100咯咁樣。咁咧就可以直接 set 佢改佢個數量啦。咁佢會見到佢變咗-200，咁又喺系統調整咁樣咯。咁就會變咗做100啦咁樣。咁誒，咁譬如如果我個診所有啲其他嘅藥物啊，咁我可以自己加。其實我可能買唔知丁香咁樣，我可以求其加丁香片咁樣，唔知啦。咁啊，你可以自己加嘅啫。咁係咯，咁如果冇係咧，咁自己加完之後，又好似頭先咁樣啦，你又可以加翻你自己加咗個咩丁香片咁樣啦，係啦，咁你又可以用，係啦，咁如果個系統入邊冇你嗰啲藥，你可以咁樣搞啦。咁加完呢啲藥咧，咁啊正常就係喺睇症嗰時用啦。咁加病人就冇乜特別啦，填嗰啲資料啦，咁啊係啦。咁啊，加完病人咧，正常就你可以幫佢加預約或者診症。不過其實唔多醫師用嘅，因為我呢啲功能都整得唔係幾好。啲人多數都係自己用 Google Calendar 或者其他嚟搞。咁啊，診症啦，咁啊，通常就最主要其實就係呢啲人就係最需要呢啲功能啦。咁診症咧就可以填啊，咁樣係啊。咁啊，佢哋有啲佢哋嘅 format 啦，我唔識點填啦。咁佢哋有啲分類啊，咁樣物象大小便咁啊，經期咁樣，咁然後最重要就開藥呢度啦。咁開藥呢度咧，譬如你可以揀翻啦，係啊，譬如香沙六君子。咁咧我哋揾藥就係咪首先可以 preset 一啲常用嘅處方先啦，係啦。咁呢一度你可以 set 一啲常用嘅藥物啦，譬如你自己有個五毒散咁樣咁樣啦，然後你可能五毒散就係呢幾隻藥加埋咁樣。
咁你 refresh 下先。咁你診症嘅時候可以加翻啲常用藥物啦，加翻個五毒散咁樣啦。咁平時揾藥咧，我哋都做咗好多優化嘅。咁譬如你話香沙綠君子湯咁樣咧，咁你可以用簡寫嚟揾，唔使打嘅。咁就可以普通話拼音啦，例如香沙廖係啦，咁已經有，咁就已經有啦，係啦。咁或者係粵語拼音我哋都 support 啦。咁然後開完藥啦，咁啊呢度揀啦。咁然後就呢個就睇下我哋對啲牌子嘅 support 嘅程度啦。咁譬如龍本科我哋冇咁齊，海天我哋比較齊。咁啲藥啊有分複方同單味啦咁樣。咁譬如呢啲咁樣嘅丸咧，都係一啲複方嚟嘅，係即係入邊有好多種藥材。咁你會見到佢會 show 埋佢啲成分出嚟啦咁樣。咁啊診斷啦、醫囑呢啲都係有得 set 嘅。跟住仲有就係如果有需要針灸嘅話，可以揀翻要針灸嘅部位咁樣，係啦，咁啊儲存咯。咁然後就都好方便嘅，你可以列印翻個處方啊，係啦，咁佢會 show 翻晒啲藥啊、啲成分啊咁樣咯。咁亦都可以建立收據啊，例如八達通付款咁樣。跟住仲有病假紙啊咁樣，咁呢啲都係有 template 可以列印嘅，可以咁樣印翻出嚟。咁主要嘅功能就係呢啲啦。咁然後你可以有唔同嘅 template 揀啦。咁我哋都係幫手做 customization 啦。係啦。咁然後我哋依家仲 support 埋英文啦，可以轉語言啦。亦都有 stat 可以睇翻，譬如你以往嗰啲數據啊咁樣，亦都係多過一個，即係有唔同職員用啦。咁你可以 create 翻有啲係暫時嚟講就係得admin 同埋其他醫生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其實可以有埋姑娘啊成，咁佢哋按佢哋嘅權限去整啦。咁另外呢個大致上嘅功能就講晒啦。咁仲有就係一啲例如好似啲其他 stock keeping 咁樣嘅嘢啦。一般貨物啊成咁樣，病人診症記錄係基本上係啦，基本上就係講晒。